好，大家好。咁我哋而家介紹呢，就係最新嘅 Vivo 200 Ultra 嘅玻璃貼啦。咁張玻璃貼係原生玻璃貼，係啦。咁個品牌就係 Mushi 嘅原生玻璃貼。咁而家呢，就你會睇到貼咗噶啦。咁就完全唔影響裝殼嘅，就算拆殼都唔影響嘅。咁咧會同大家做個指紋登錄啦，同埋指紋嘅測試啦，係解鎖測試嘅，完全唔會頂貼，唔會翹起嘅，係啦。咁兼容晒市面上所有嘅手機殼噶啦。咁而家就登錄咗個指紋先，咁就去設定啦。咁設定嗰度咧，你會見到指紋面部與密碼嘅，撳一下，再撳指紋。set 密碼就自己 set 翻啦，咁就如果 set 咗之後呢，就撳新增指紋，就開始錄入。其實唔使俾好大力嘅，輕輕壓落去呢，其實就已經可以讀到噶啦，錄入成功。如果最好啦，就讀嘅時候唔好淨係一個位，轉動少少，等佢讀下唔同嘅角度會更加好嘅。咁我哋而家測試下解鎖啦。好，解鎖冇問題。咁輕輕嗨嗨都解到鎖嘅，係啦，輕輕嗨嗨都解到鎖嘅。咁呢一張原生嘅玻璃貼呢，有別於出面一般嘅玻璃貼，係啦，因為佢係完全防水啦，佢唔會翹邊啦。咁因為出面嗰隻呢，佢就係你市面上見到嘅呢，佢係會翹起嘅。用耐咗，大家用開 Common 應該知嘅，佢比較容易翹起表邊啦，亦都會開始會慢慢浮白邊嘅。咁呢一張原生玻璃貼咧，就解決到曲 mon 因為佢會縮膠嘅情況，而引致佢會翹起。咁呢一張耐用度其實可以好高嘅，係啦。咁就指紋解鎖亦都係好順暢啦，冇問題啦。好，大家睇睇個透光度係非常之高嘅，好通透嘅。好，今日介紹就係咁多。